我乜都冇穿到喎。個罩咧好難拖喎，真係。一個兩個 servo 一個 L， 一個 servo 兩個 L 真係好衰，冇得教，睇下呢個得幾耐個？唔係啊，佢一時時都翻唔到正位啊！啊，真係試下先，好支持啊！而家起啦，應該得嘅。係咯，唔好飛咁遠。呢度停啲啊！呢度停啲啊！東風咯，東風小風。唔知話得唔得？抽住個地方，係咪要抽咪？係啊，我撳先捽下尾好啫。你抽住佢試下先，唔知做咩料。咁低車子，唔係打唔，啲少啲嘅腿啊嘛，少少咁樣。少少冇咁多，一路加速一路俾佢。跌死咗，啲地又唔係草啊！喺跑道啊，去跑道嗰度啊！好得啊！跑道交就唔更加絕對，你睇睇個啲地唔得啊！唔係咁，等佢轉啦，咁多車少啦，咁多車少啦，都係好少。好似唔夠力咁嘅，抌嘅啫唯有，試下抌啦，抌啊，抌睇下落唔落到，你有冇力啊頭先啊摩打？我動一次睇下佢睇手啊，都得㗎，我驚咁樣我掟喎就都。又冇風，係夠唔夠掹力啊？咪掟出去少少，試下啦，俾勁有啊！試下兜個圈翻嚟啦。好似好重咁啊個頭。重啊唔好啦。你襯翻後少少啦。個頭重。好似重啊！係咪最後嘅喎？因為換舊電啦，掹咗佢換有舊電啦，換舊鋁電啦。覺得佢好重，因為如果踩油你抽唔到佢個頭抽到，好危險。都係如果掟就換舊鋁電輕啲嗰啲。呢度仲有啲嚇？有啊，但係嗰啲係。
嗰啲係草長草啦，即係冇而家咁絕嘅。